其實我都唔細噶啦，好想快啲結婚生仔啊！但係阿健仲係成個大細路咁，唔通要我主動出聲咩？阿健比我細2年，佢喺外國讀完書返嚟，佢好中意 social 噶，而我呢就內向啲。雖然同佢一齊呢，個人好似開心咗，但係有陣時都會覺得自己融入唔到佢嘅世界咁。尤其是佢每次叫我宅女，我個心都會硬一硬啊！我成日同自己講，做女人要大方啲，唔好咁計較。但係有陣時扮大方其實好辛苦噶。宅女，我仲咁信佢喎，點解寫全部都係心心眼同心心嘴啊？所以啊，一早入埋自己指紋解鎖，佢手機有啲咩我一清二楚啊！佢話對我冇 feel， 同我分咗手啦。竟然咁樣對我哋美麗動人嘅 Scarlett BB 都有嘅，唔使感動到喊喎。型仔健永遠都會支持你。今晚發返個好夢啊 Jin， 你 check 個電話。你冇做咩嘅話，唔怕俾人 check 啊？做咩啊？你叫人做 Scarlett BB 啊？有心心眼，有心心嘴，咁即係點啊？你會唔會諗多咗？我哋 friend 嚟嘅咋？你繼續同你嘅 Scarlett BB 傾偈啦，型仔健。你發咩神經啊，Jin 啊！做咩做得咁差㗎你？下次做好啲啦。哇健，你做乜咁嘅樣嘅？喂，咪係咯，我仲以為你啲愛心用唔完嘅添。咩愛心啊？初初識你同你 message， 真係以為你想追我添。咁其實我都有咁諗過啊。唔係啩？咁係啊嘛，你10句裏邊有9句都有心心嘅。衰啊你，男女通殺，係阿 Jean 先引到你嘅咋。阿 Jin， 對唔住啊，你唔好嬲我啦。我發誓，我同 Scarlett 真係冇嘢㗎，最多咁啊！以後話嗰啲咩心心眼啊、心心嘴啊，留翻俾我最心愛嘅 Jin 啦。阿健，其實我唔應該 check 你手機嘅。以後咧，有啲咩開心唔開心咧，我哋直接講出嚟啊！咁我唔中意你叫我做宅女。OK， 以後都唔叫你做宅女。但係咧，有一樣嘢好想講嘅咧，就係你對我真係好好嘅啫。點好啊？嗱，你知啦，我就成個大細路咁，你就成日都湊住我喎，係咪？仲有咧？仲有你美麗動人啦，大方得體啦，賢良淑德啦，入得廚房啦，出得廳堂啦，最重要係你美麗動人啊嘛！哇，好環保喎，重用喎。